澳門作為國際旅遊城市，健康、誠信嘅營商同消費環境係必然硬件之一。為咗更好保障居民及旅客嘅消費權益，澳門消費者委員會與內地多個消保組織簽署合作協議，提升兩地消費維權協作嘅成效與服務質量。2019年初，粵港澳大灣區發展規劃綱要出台，綱要提出粵港澳三地充分發揮各自嘅綜合優勢，促進區域嘅深度融合及經濟協同發展。為配合中央政策，區內消費者組織喺2018年粵港澳大灣區消費維權合作備忘錄建立嘅合作框架基礎上，加強與深化合作，包括定期檢視與優化協作機制，持續提升維權能力，探索加快灣區消費維權規則嘅對接，合力建造大灣區成為放心嘅消費片區，以實踐綱要中打造成大灣區具有競爭力嘅營商環境，建設宜居宜業宜遊嘅優質生活圈等各個發展目標。澳門消委會與內地合作取得多方成效，其中較具體嘅為已經與內地48個消保組織簽署合作協議。合作協議裏邊呢，我哋係設咗一個個案轉辦綠色通道嘅，咁個目的呢，就係希望可以透過呢個跨域合作啦，可以做到更加方便消費者啦。假如佢有爭議啦，透過呢個綠色通道呢，咁我哋可以加快去處理呢個個案嘅。咁而首10個月啦，咁我哋其實先後咧同內地消保組織咧已經相互轉介咗69個個案啦，當中咧其實大部分我哋都已經幫消費者解決咗呢個消費爭議嘅。喺跨域合作協議內，又同時建立跨域調解及仲裁合作機制，對旅客而言可以降低維權成本，提升對澳門消費環境嘅信心。會喺消費領域上面嘅合作啦，雙方簽署咗咧琴澳消費聯動合作框架協議。咁兩地嘅消費者協會咧，亦都會去通過聯絡嘅機制咧、信息互換啦，幫助咧消費者去可以解決到跨境呢個消費維權嘅問題嘅。雙方亦都係建立兩地誠信店綠色通道啦，獲得澳門誠信店資格嘅經營者咧，如果佢喺合作區經營翻同一行業嘅時候咧，可以透過呢個綠色通道咧，快速咁攞到我哋橫琴嘅誠信店嘅。過往我哋澳門消委會咧同內地消保組織咧都有一長期嘅合作，透過呢啲內地消保組織咧送一啲消費錦囊。咁咧消費錦囊裏邊咧，我哋係會提供一啲我哋多方面各方面跨域服務啊，以及咧我哋亦都係去推介我哋誠信店呢個優質標誌。今年咧我哋應該先後咧都發出咗10多篇有關呢啲消費維權嘅資訊俾內地嘅消費者。因應國家今年開放10個省市赴澳個人遊措施，澳門消委會率先通過內地合作網絡，向該10個省市發出來澳旅遊消費錦囊，並主動提出簽署合作協議。目前已經與當中6個城市或省簽署咗協議。而喺啱啱過去嘅11月，粵港澳消委會又簽署咗輪流舉辦消費者權益保護會議合作備忘錄。備忘錄嘅目標係打造粵港澳大灣區消費維權交流合作嘅新平台。與此同時，大灣區合作亦在持續深化當中，為人員建立交流與培訓嘅專項計劃，研究信息共通、資源共用、權益共互以及成果共享，構建優質消費環境。澳門消委會亦都先後與廣東省、廣州市、深圳市、珠海市、中山市以及深合區等消費者組織開展商品測試等合作，並持續擴大與增加合作嘅範圍及頻率，全力打造安全放心消費環境，助力大灣區消費維權協作高質量嘅發展。